8二貓 B 入洗衣機轉50分鐘奇蹟不死，得7個星期大，梗係八八卦卦好好奇奇噶啦。不過咁樣玩命法，真係9條命都唔夠佢用啊！話說住喺英國大曼徹斯特嘅貓女，早排潛入大眼雞冒險，主人梗係唔知啦，仲 set 咗一機轉50分鐘，同用50度嘅熱水。洗完衫，主人先至發現，但佢已經冇反應。鄰居嗱臨幫佢做人工呼吸都唔掂，拎去獸醫度卒之救返。獸醫都話佢係隻 lucky cat 啊。不過呢個衰女包返到屋企都未學精，再跳返入洗衣機，真係唔嚇死都激死啦！